睇下翠兒喺度搏命咬紙，跟住咧咬完啲紙咧，佢就擺落自己個尾巴嗰度啦。你睇佢啦，佢咬咗紙啦，跟住咧佢就插落尾巴度啦。係啦，你睇尾巴插到全部都係紙啊！啊，呢啲唔知係咪貪靚咧？睇下翠兒條尾，全部都係佢呢啲紙啊！幾靚女啊！呢啲算唔算係閒錢買花戴咧？呢條尾到全部都係紙啊！嗱，跟住有呢條啦，睇佢個命咬啲紙啦。又擺落去啦！睇佢好似好靚咁喎。翠兒，你睇條尾。